Hello，大家好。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我最接近死亡嘅體驗。咁我從細咧就唔係一個身體特別健康嘅小朋友，成日都病啦。咁亦都最嚴重咧就喺我小學嗰時，因為心肌而被逼休學咗一年。咁但係最接近嘅死亡嘅嗰種感覺咧，就係我有三次black out 莫名其妙暈低嘅嗰種體驗啦。咁第一次咧就係嗰時喺初三，我因為胃出血而暈低嘅。咁但係當時咧我係唔知道自己嘅胃出血緊，冇任何徵兆，亦都冇嘔血，亦都冇屙血。我記得當時就突然喺我阿媽間房嗰度我就暈低咗。咁到我清醒過嚟咧，因為我未暈低過，我唔知道自己發生咩事。我只係覺得，咦，點解我瞓咗喺個地下度咁奇怪嘅？咩事啊？我覺得好似我喺我媽間房，但係又睇唔得好清，又感覺怪怪地。究竟發生咩事？完全唔知自己發生咩事，有啲惶恐，有啲恐懼。即係咁，當然係我第一反應就係嗌我阿媽啦。但係當時我喺我媽間房，我阿媽喺廚房，嗰種距離都幾遠下。我覺得好似我用盡力氣，我都冇辦法擠出一啲聲出嚟。嗰種感覺好恐怖，就係好似你向你呢個世界吶喊，但係呢個世界聽唔到任何你嘅聲，你就好似突然之間嗰幾分鐘幾秒鐘，你成身嘅力氣就好似被莫名嘅嘢吸走咗。咁過咗一段時間啦，我可能好努力咁樣從間房爬到個廳度，後尾終於嗌到我阿媽啦，嗱嗱聲送醫院咯。醫院醫生話：喂，你個女已經休克噶咯噃，咁耐先送過嚟㗎，好危險噶噃。我阿媽就聽到即時飆晒眼淚咁啦。但係當時我個情緒好穩定，我仲喺度安慰我阿媽，我話冇事啊咁。嗰時嘅感覺咧，就喺度自我獨自咁樣體會緊一種好神秘嘅感覺，好似自己好似突然之間嗰種意識開啟咗一個好難向其他人描述嘅嗰種體驗。嗰時我亦都唔知道呢一種體驗係會即係咁好似類似於死亡嗰種感覺。咁之後咧，第二次 black out 咧，就喺我已經移咗民日後移咗民好多年之後啊。嗰時仲啱啱出嚟做嘢，可能大概有2-3年嘅時間啦。咁嗰時咧，我就一個青梅竹馬從細玩到大嘅朋友咧，佢就同佢老公啱啱就結咗婚，然後嚟澳洲度蜜月。咁我梗係想陪佢哋啦，帶佢哋到處玩啦。咁當時咧，我係做足1個星期7日嘅。嗰時咧冇話好似疫情後話可以在家辦公咁嘅。必須要返公司。我份工就需要我5點鐘起床，由7點鐘開始做嘢㗎啦。我嗰日咧都係5點鐘起床啦，然後坐火車，然後行半個鐘頭返公司。做完咧嗱嗱聲做完嘢又行返去搭火車去Circular Quay度 join 我啲 friend 咯。我記得嗰時咧就係我同我老公同埋我個 friend 同個 friend 嘅老公一齊去搭喺嗰個 Circular Quay 搭 ferry， 諗住喺悉尼港兜下玩下嘅。喺個 ferry 上邊咧，我就去咗趟廁所，跟住嗰個門閂咧就唔知點解好利。可能船又有啲 wobble 喎，戒親我手指，戒嗰個傷口咧都幾深下嘅。嗰時都流咗幾多血，然後好似有塊肉好似戒到揭起身咁。我覺得我當時咧就舉住我手指。我仲記得我行去 decking 嗰度，我哋坐咗喺外邊嗰度船嘅側邊。
喺 decking 嗰度，然後坐咗喺我老公右手邊，然後我就想舉個手指同我老公講話，喂，我戒親喎，點算啊？但係據我老公所講咧，好似我晃下個手指，然後就成個人即係好似啲公仔坐唔穩咁樣，就笪咗落地啦。咁到我醒嚟嗰時咧，我就係好似處身喺一個只有我存在一個黑暗嘅環境入邊。但係咧，我又聽到周圍嘅聲嘅喎，我尤其聽到我老公喺度聲嘶力竭喺度唔知嗌乜。有啲英文啦，我好分明聽到有人喺我隔離講好多人，但係我唔知係我當時係眯埋眼定係擘開隻眼，反正我係睇唔到佢哋嘅，就喺一片黑暗中。但係你又好清楚周圍啲聲音。到我可能嗰幾分鐘之後咧，我終於個意識睇到嘢啦，發現自己瞓咗喺地下度，然後好多人即係俯瞰住我咧就喺地下，然後個個喺上面睇住我，好多塊面，好多人講嘢，好 overwhelming。到我意識到我自己係暈低嘅之後咧，我啊想我坐翻起身啦，我想同你講冇事。但係後尾咧 Sydney Ferry 都係嗌咗個 ambulance。然後送咗我去 Sydney Hospital 嗰度檢查一輪之後咧，就話冇事喎。處理咗我嘅面上手上嗰啲傷痕咧，放我翻屋企。呢件事之後，我亦都冇話有啲咩身體嘅不適啊之類。所以都幾莫名其妙。除咗無端白事俾咗400幾蚊救護車嘅費用之外咧，我就好似就係一個好奇怪嘅暈低咗個體驗咯。但係感覺呢一次同我初三嗰次胃出血嘅暈咧係有啲唔同嘅，係更加莫名其妙。你話初三嗰時胃出血導致我暈啊，因為出血導致暈，咁其實好 make sense。但係點解可以話係我身體冇任何情況出錯嘅情況下會暈低咧？咁我只能講話，可能係因為當時做嘢嘅壓力啦，或者可能食早餐食唔夠啦，或者係太過緊張啦，又或者係眩暈啦，再加上我睇到我手指出血啊嗰種內心嘅恐懼，各種嘢加起身，導致我個身體 shut down 咗。第三次暈咧，就係喺都好耐之後，可能5、6年之後啦。我出差去新西蘭。出差新西蘭嗰啲食宿咧都係公司包嘅。因為一個人啊好無聊，我咧諗住晚黑落去酒吧食下嘢啦。order 咗個海鮮唔知咩嘢，食一個有蝦嘅一個餐。跟住我諗，咁無聊，嗌杯啤酒嚟飲下嘅啦。我平時咧係唔飲酒嘅。嗰日諗住無聊咁飲，而且我係冇飲完嗰杯啤酒，我就飲咗大概一半咁樣啦。我就飲完咧就食完飯我就行出去啦，行出餐廳，然後有一個女士就嗌住咗我，跟住問我嗰個蝦好唔好食啊？我都想點啊，但係我唔知好唔好食啊。我同佢講話好食啊，你 try 下啦。然後下一秒我就暈低咗啦。真係好無語咯。人仲要係唔去其他國家嘅時候，你暈低，而喺個咁繁忙嘅酒吧，仲要係喺我出差嗰時，我唔想話真係有啲咩嘢搞到成間公司或者成個酒吧都知道我暈低咗。亦都因為有之前暈低咗嘅經驗咧，我就反而就冇話咁恐懼。亦都好鎮定咁樣去，即係令自己意識清楚，講嘢清楚啲。make sure 即係酒吧當然係會即係希望即係佢會嗌 ambulance，and then 希望處理好啲啦。
咁啊，我就同 ambulance 啲人講話，我以前都有個咁嘅情況，我冇事，我真係冇事，你唔好斥我醫院。咁啊，從新西蘭翻嚟澳洲嗰時咧，我就去 GB 度咧就 check 過做 body check 嘅，我就話我有咁暈低咗呢個事情。咁亦都 check 咗量驗血啊、心肺啊各種都 check 就冇問題。咁啊，GP 就話咧，即係佢嘅估計應該係因為我人生得好矮細，咁我喺個極端情況下咧，例如疲勞啦，例如飢餓啦，就例如喺有酒精嘅作用下咧，係特別容易上腦，即係大腦係特別容易缺氧。咁大腦缺氧之後，佢第一個自然嘅反應就要你身體躺平瞓低 flat out。咁即係表現出嚟就係暈低，你個身就平躺喺個地度㗎啦。呢個係一個人嘅身體嘅好自然嘅防禦機制咁樣，以防你即係就好似以防你大腦受到損傷咁，佢就於是作出個 shutdown。咁因為我生得矮細，所以譬如人哋飲一杯啤酒係冇問題嘅，係唔會酒精超標嘅。我飲半杯或者1/4我就已經超標啦。咁我後尾咧亦都查咗好多相關嘅科學資料啦，的確係有咁嘅研究，有咁嘅講法，就係話即係如果身體即矮細嘅人咧，係比個身體大份嘅人咧係特別容易酒精超標嘅，即係個酒精喺你身體作用特別快。女人相當於男人對酒精嘅作用亦都特別快啲，特別容易醉。咁所以醫生就係話我要盡量就唔好飲酒啦，或者喺安全地方飲酒啦。如果瞓低咗之後，起碼至少唔會即係冚親頭啊成。咁我自己就係即係之後就好謹慎，絕對我唔熬夜，我唔吸煙啦，唔飲酒啦，唔熬夜，我亦都唔過勞，亦都唔會話即係過時不食，絕對唔允許自己產生有飢餓嘅感覺。我都係好注意自己身體，希望我避免呢個 blackout 嘅情況出現，因為你唔知幾時會暈低，邊度暈低，身邊有冇人，或者係隔離有冇石頭，或者係唔好喺行下喺懸崖隔離暈低啊嘛，係嘛？即係有咁嘅風險嘅。呢個都係對自己對他人負責任咯。咁樣咧，我呢3次嘅體驗咧，點解我話特別似嗰種死亡體驗？雖然我係未死過啦，我冇辦法講話呢個係100%係真係人接近死亡嘅體驗，但係我自己覺得係非常類似嘅，就好似人突然同呢個世界已經係斷咗一個 connection， 你已經唔存在呢個世界度，因為你個自我嘅意識已經消失咗。而且係冇任何徵兆嘅，即係你暈低前嘅0.00001秒你都冇辦法，你都唔知道自己下一秒係會暈低嘅，就好似你死亡咁樣，你死亡之前0.0001秒都唔知自己會死嘅喎。每個人都係希望即係自己係regularly 咁樣活到70-80歲，係冇人係會希望死亡會光臨自己。但係的確係人生有太多意外，你真係冇辦法去有呢個精神同生理上對死亡有一個好好嘅準備。嗰種突然之間喺你毫無準備下切斷咗你從你現在社會嘅嗰種 connection， 你冇準備好，你無論你幾唔捨得，或者係幾唔即係未準備好，或者係仲有遺憾，或者未做完嘢，反正話 shut down 就 shut down， 你就再冇辦法翻嚟呢個世界，你就已經
你作為你呢個意識已經結束咗啦，已經係你一生就係冇咗噶啦，好恐怖嗰種感覺。有啲人咧係會即係話啊，我唔怕死嘅，我咁幾時死我都唔怕啦。但係我好懷疑佢哋係咪真係冇，係咪？我覺得佢哋係冇話真係有種好接近死亡嗰種感覺咯，就好似我嗰種感覺係太可怕太可怕啦，即係唔係話肉體上嘅痛苦，而係嗰種喺未知下你不可控制嘅嗰種可怕。咁我覺得咧，人嘅身體咧就其實好同舊式嘅電腦啊好相似嘅，就即係個386、486咧，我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咧？幾廿年前嗰時電腦咧成日死機嘅喎，咁啊易得滯咧，佢咧佢就容易死機。咁啊，你為咗防止佢死機咧，啊你時不時去關下佢，或者係攞個風扇吹下佢，或者唔能夠一次過用咁耐。其實個人嘅身體都係一樣，好脆弱嘅咋。即使係而家嗰個現代科技咁先進啦，咁多保健品，咁多醫療手段，佢其實都係好脆弱嘅。攰啲又唔得嚇，咁即係好似我咁樣飲半杯啤酒就已經掛嗰種程度，即係唔係咁好使嘅。越到老嗰種人嘅身體脆弱就越係明顯。可能喺後生嗰時咧，你捱夜仲可以捱一輪冇問題，但係你試下你40-50歲再捱下夜捱2日試下，你即時覺得真係即係比死仲要痛苦。所以就係話人咧就要愛惜自己身體，即係唔好話即係做咁多好似標榜個性，因為標榜個性顯得自己好似好瀟灑而傷害自己身體。例如咧就唔好熬咁多嘢啦，唔好即係吸毒啊，食咁多煙啊，飲咁多酒啊，係都要搞到自己身體就嚟垮你先至會識得補救啊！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嗰個現象咧，就係即係越係成功嘅人咧，佢其實係越識得去投資喺自己嘅健康上咯。好似我公司咧，我哋公司嘅老總咧，佢一個真係好成功、好成功、好有錢嘅人啦，即係但係佢食嘅嘢比我哋仲要簡單。朝早早餐咧就係一杯蔬菜同埋嗰啲果仁啊，或者係嗰啲水果打成嘅 smoothie。咁我話點解食得咁簡單嘅？佢話就因為成日出差啊，要應酬啊，所以喺唔應酬嘅時間咧，就盡量食乾淨啲盡量做運動做各種嘅運動嚟維持好自己身體。身體係好重要，身體就係一個你創造價值嘅本錢。咁我覺得好有道理咯。反觀係我認識嘅一啲人咧，即係領社會救濟即係個生活覺得比較唔係咁好嘅人咧，反而佢哋會喺度即係會同人講話我今日去食咗龍蝦，去邊度飲咗茶啊，去邊度喺邊度燒肉食得好啊咩之類，即係佢哋會比較注重喺食同埋好似食同玩身上，而唔會去健身啊，唔會去做啲對身體有益嘅嘢，而將自己食到又好肥啊，又好即係都已經係健康差到你的確係真係只能夠領救濟而唔能夠話去做嘢嗰種狀態。呢啲都係一種 mentality 啦。咁你越係知道自己係有價值嘅，你越係希望好好咁樣對待自己身體，因為生命係冇 take two 㗎。你人生就只有一次，你要過好呢一生咧，就必須要好好愛護自己身體。
咁啊，因為我呢啲咁嘅體驗同埋我對生與死嘅思考咧，咁啊，我亦都會將我自己諗法講俾我個女聽嘅。咁啊，好細個咧喺街邊見到啲死咗嘅動物咧，我都會好直接同佢講話嗱，呢動物死咗啦，死咗就係咁噶啦，冇得再次嚟噶啦，佢呢一生就結束咗噶啦。咁啊，我個女就話：哦，how sad 咁啊！佢已經知道死亡其實係一個好悲傷嘅事情，sad。咁啊，到大概5歲嗰時咧，有一次咧，我哋經過個墳場咧，佢就見到咁多嗰啲墓碑，佢就話：點解人會死咧？咁啊，我同佢講話係啊，因為呢個世界所有生命都有生，亦都有死啊！咁啊，人就會死啦，好似婆婆公公會死啊，然後輪到你阿爸阿媽會死啦，然後最尾你自己都會離開呢個世界。咁啊，所以點解我哋要好好珍惜自己身體，千祈唔好即係做對自己身體有損害嘅事情啊，盡量活得開心快樂啊，無悔呢一生。咁你先至會冇遺憾嘅。咁啊，我個女就話啊，我唔要你離開我，我要同你 forever。咁我就同佢講話，即使媽媽唔喺度咧，媽媽對你嘅愛咧都會陪伴你一直生活。你只要記得媽咪係愛你嘅，你就可以繼續生活落去。咁啊，唔知佢聽唔聽明啦？但係過咗大概幾個星期之後，突然有一日咧，佢同我講話：公公婆婆會死，媽媽爸爸會死，然後只有我一個，我同我啲 friend 一齊生活。啊！我話係啊，你同你啲 friend 一齊生活啦。跟住佢話我會好掛住你嘅。雖然我會 sad，但係我會好掛住你。佢就會咁樣講。咁我覺得其實佢某種意義上都明白咗死亡係咩一回事。然後即係我就對佢嘅，我就希望佢明白到，即係人生就有一次咯，所以就盡量過去要過嘅人生嚇，唔好話大家嘅能量咧，就生命嘅能量唔好消耗喺捲自己啊、捲細路，然後家嘈屋閉啊咁多負能量上。因為係真係唔值得咯。我睇返而家好多華人啊、中國人嘅生活嘅狀態咧，其實我覺得係有負生命嘅。點解咧？即係首先咧，自己生活咁大壓力啦。其實好多人咧生活其實唔係話咁掹掹緊，但係每一日都好大壓力。即使係即係啲工作比我好、收入比我好嘅人，佢哋都每日好大壓力，每日都加班加到12點，亦都冇時間陪屋企人。然後咧，因為冇時間陪自己仔女咧，佢又特別愧疚啊，又希望揼好多錢啊，叫佢哋學好多嘢而去雞娃咯、捲咯。咁捲咧，咁小朋友肯定唔開心㗎啦。咁就變到大家都唔開心，大家都有壓力，大家都唔開心。咁我就覺得，有冇意義咧？人生點解要將啲能量消耗喺咁多冇意義、咁多唔開心嘅嘢？即係成功啊、事業啊、金錢啊、名望啊，其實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其實我覺得係唔重要嘅，因為到你就好似 blackout 咁樣，你係可以一剎那同呢個世界斷咗所有關係。即使你幾成功，你幾偉大，你都係攤喺地下嘅嗰個人嗰個 body， 冇任何意義㗎啦。咁點解唔將人生啲時間放喺啲更加快樂、更加有益嘅事情咧？我就覺得人生嘅意義其實就好簡單，common sense 就係愛自己，然後愛他人啊，盡量做自己鍾意做嘅嘢，不留遺憾。唔知大家認唔認可咧？咁我哋下次再見啦。
拜拜。